使教嘅，喐下喐下咁。教咗個 YPR 由444變422。係啊，嗱，你揾個遙控喐去個444嗰個422嗰度，醒出翻嚟咪得咯。醒啊！呢啲咪叫醒咯。你嚟啦！你影乜嘢？你攞遙控搞啫㗎。我唔知佢想喐啲乜，老細。搞掂啦嘛。要422。係。啲卡啦變10。OK 好，搞掂。好啦，咁啊第二場啦，音訊係咪全冇啊？422 pull out，未必有時一定跟晒。留影機文啦，唔用啦唔使。佢用48，我中意用96嘅，都算啦。唔跟佢48先啦，冇搞搞震。48。咁轉翻英文啊！我哋中文真係好頂唔住，揾唔到路咁好似。咩地址咁樣真係賴嘢。舒服晒大佬。係啊，食得好，放翻隻咩落去咧？嗱，即係搞似啲1、2咩CC 嚟啦，CC 唔好搞。係啊，好搞啦，咪半自己着機咧，真係笑你啊！仲要狂收埋你個咩事啊？賴嘢，做咩事唔喐啊？有聲有話咁啫，賴嘢。喂，咁高深嘅？信冧班落班啊！哦，信冧咁啊，即係騎劫機。咁啊唔好啦，一陣揾隻 B 區搞一搞佢啦。呢個咪未撈啫，佢有冇碟跟過嚟啊？未撈嘅碟。睇下入邊有冇碟？係啊，佢即係好似 OPPO 嗰隻，好似要嚼隻碟先至可以變咗真球版㗎。冇嘅，我估佢呢啲懶到直情係喺廠，即係佢唔係懶啊，佢幫我哋懶啊。都有啦，飛到啦，揀飛到啊！呢隻轉住我嚇佢哋咁嘅啫。個 program 未溫到啊！唔係佢未溫到嘅意思，佢冇。我懷疑呢個係佢直情爆晒嘅 firmware。出嚟播下啲古代嘢啦，好係嘛？咪因為佢好有機會咧，你初開冇事就可能有電容啊，撐下佢個值 drop 啊，好有機會電容死，即係有啲電容已經乾咗。因為你插住電嘅時候差能，跟住先再開嗰時開咗先冇問題。行下用乾咗咪咁即係話我係嗱啲飛天遁地準好多。因為咧永遠個問題出現喺中間個接駁位，咁個接駁位而家係靚咗嘅，咁個後邊個環繞個圈咧就走一圈，又走得準咗嘅，啊！咁就即刻見到啦，即刻聽到畫面，我就暫時未覺得佢有咩咁偉大。畫面咪同傑科差唔多。整下長大火啊！或者係應該講話第三分鐘啊！好嘅。Hold fast! Hold fast! What are you doing? We need to attack them! Hold fast! There's only one ship. Where are the rest of them? Where are the rest of them? 個燈喺嗰邊晒嘅，雙路。
Has anyone seen? 同埋 Alright, detail guys, 係 stand 個景深 down! 好好㗎，個景 Man 深 them around! 景深嚟。 Look! Draw! 我啲真係好有印象，係啦，成日睇，嗰陣時成日睇㗎，但係好有記性。 Hold! Oh! 呢條船後邊個海都係睇到㗎啦。Steer clear! Steer clear! 嗱個背景聲咧靜咗好多，聽多咗啲細節，咁咧就嗰個低音爆嗰下咧，舊陣時咧出嚟咧就有肥仔作用，即係過度嚟咗，而家個肥力冇咗啦，咁啲人當然個公仔嘅深度好咗好多啦，咁啊俾錢咯就係要頂。要錢啦，就係咁，係啊，始終軟件硬件都提升咗啦，係啊。我而家教嗰個 volume level 就好保守嘅，較大啲睇下佢拆到點。而家應該最行嘅呢只㗎啦 ，Max 㗎啦。嗱，頭先嗰隻樹葉咧，第一代咧就淨係聽到前面，聽唔到後邊。咁校過晒啲勁嘅 amplifier 喺後邊啲喇叭咧，就開始出現一個戇居嘅現象咧，就後邊咧就有，前邊冇。咁好啦，咁而家呢隻碟機出嚟咧，係正經啦，因為點解咧？佢集中咗個中場，以前中場咧就未裝 Blue Magic 嗰陣時就斷晒嘅，咁而家裝咗喺度啦，就冇嘢講噶啦。咁但係咧就中間咧就你發覺其實我哋聽嘢永遠都係嗰個中間嘅意思咧，就唔係個中聲道嘅中間，而係我哋將咧嗰個音場咧就變為前座、中座、後座。咁個聲咧就集中喺個中座，咁個樹葉飄梗係以中間嚟到中心點飄啦，就咁樣。做咗嗰時，試埋個飛機啦，係人都知個飛機嘅，飛我見到個飛機啊！最後咩？唱歌嗰度試咗飛機先。
they stop the speed. That's it for you. You got it, Sam? Roger. You hit this one, drinks are on me. I ain't going to a bar with you, Hanson. You confuse all the broads. Get your cameras, boys. I'm gonna light it up like Christmas. Pilot Bombardier, your ship. Bombardier to pilot, Roger. Bombardier to crew, Bombay doors open. Bay doors open! Get the whack. Come on, Sam. There you are. Bombs away. Bombardier to pilot, your ship. Roger. Okay. Here we go.嗱呢度咧，呢樣碟咧，其實喺舊機播咧，佢一開幕嗰啲飛機一出嚟咧， Just like 你發覺有陣嘥，有垃圾。咁而家就冇嗰陣嘥。咁當然你冇嗰陣嘥底嘅時候咧，你有好多碎音啦，譬如啲齒輪啊，啲豬仔轉嗰時嗰啲高細聲，你都聽到。咁呢個係即係新機精彩嘅地方。咁啊，經過再出現咗一個現象嘅話，你會發覺前邊喇叭同後邊喇叭其實中間係冇喇叭嘅。但係而家個情況咧就係咧，好似中間呢度咧，頭先我講嘅戲中個中座咧，多咗一對喇叭出聲。你直情呆咁樣望一望，咦？我咪有對喇叭擺咗嗰度咧，係冇對喇叭嘅。咁呢個係第二個優勢。咁第三咧就簡單啦，個炸彈啊，個飛彈爆嗰時咧，嗰啲肥膩現象見到。咁我哋而家開始聽最後嗰隻，即係阿南美佬唱歌啦。肥膩現象嘅意思係點啊？肥膩現象嘅時候咧，就係話呢啲炸彈爆咧，就有啲地方係失控嘅。咁你而家用4個超低音嘅時候，就冇用失控，就係、爆晒。好啦，譬如咧，好似有隻 V 字頭嘅超低蒙啦，冇噴住啦，呢啲可以叫肥低，虛震啦，啲超低唔乾淨啦，佢低音唔乾淨，唔乾淨咗。好，咁啊，我哋試隻碟最後一卡啦。因為我都冇，我本來有獨立嘅 SACD 喺度嘅，咁但係播出嚟啲聲咧，其實係唔夠獨立 SACD 即係 Sony 嗰部咧就好嘅。咁而家放翻隻 Dino Crew 嚟睇下佢出啲咩聲，費事聽咁耐啦。咁咧可能係因為佢轉下 DSD 嘅關係咧，我仍然覺得有啲渣喺度。咁就你話係咪比上次嗰部即係第一代嗰部好啲咧？好啲，咁但係係咪真係好好多咧？未感覺到。咁反而令我記憶起咧，係如果係用當年嘅安橋嘅超頂班咧 Integral Research 咧，佢嘅前級加埋佢自己嗰部 SACD 咧，行 Firewire。行呢個4 point 嘅 Firewire 咧最好聲嘅，咁嗰啲有細細就出晒嚟，咁而家都去唔翻個境界，咁但係唔可以咁早判斷，即係言之過早，再煲下先啦。安橋嗰個係一絕嚟嘅嗰個，係啦，一絕嚟。咁 Firewire 咧其實就係一啲真係超好聲嘅嘢，不過而家機又冇碟機，亦都冇呢個
前級，咁啊已經絕響啦。咁啊大家得個記憶兩個字嘅啫，講完。呢個就係陳年嘅記憶嚟。咁啊其中有一部我都幾中意嘅，就係、當其時麥景圖出咗部 MVP 68。但係好短時間出601嘅，因為 MVP 68點解話佢播2 channel 嘅 audio 好咧？因為個機芯實際上就係部 MCD 68嚟嘅。exactly 係嗰部機嚟嘅。所以嗰部機當其時好好賣嘅。咁嗰部係兩 channel 定 multi channel？嗰部係兩 channel 定 multi channel？佢係兩 channel 嚟嘅。咁但係 multi channel 佢係行啲熱鬧嘅啫。咁所以而家因為咧，相傳咧喺做呢部第二代嗰陣時咧 ，Magnetar 咧想做一部咧純 audio 或者係超 hi-fi 級嘅機，咁但係可能做到咁上下各種嘅商業考慮咧，咁就結果都係出翻一部即係叫做Universal 機啦。嗱，咁我哋最後一下咧，我哋試下揾隻 B 仔碟，即係 B 區碟。對啦，睇下佢識唔識行，咁啊應該都差唔多。我哋今日個試玩咧 round one 都完工啦。成功喎！啊，成功啊！唔成功咩就唔成功嘅屌！成功啊，試完出嚟啦，各位觀眾唔得 ，B 仔係唔得嘅，繼續要有部嗱咁屋主好嘢啊，有部 B 仔嘅專機專睇 B 仔，B 仔係睇唔到嘅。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最重要係訂閱我哋聲色犬貓俱樂部。希望下條片繼續見到你啦，拜拜。